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去整一個好啱新年用嘅小裝飾嘅歐式桃花，或者你可以叫做係梅花啦。咁咧，我哋用嘅材料就非常之簡單，咁就有4個唔同顏色嘅蘭啦。咁呢啲都係我之前用剩嘅，咁同埋有2個唔同大細嘅鈎。咁咧一個咧就係用嚟鈎個花瓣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會嚟鈎個中心。咁就佢哋個大細係有唔同嘅，花瓣就係大啲，中心咧就係細啲，咁就會有鉸剪啦，同埋一個針。咁首先咧起針呢個 magic ring 咧，好多人都覺得好難嘅。咁頭先你見到我係一個阿拉伯數字9字咁樣啦，就擺喺個台面度，會令到你容易啲整嘅。咁就翹起佢，就做一個連針。咁就我會做3下連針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喺有2條線嗰邊咧，就開始去勾啦，咁但係咧留意翻咧嗰個 magic ring 咧應該係會拉得喐嘅。咁如果你個 magic ring 咧拉唔喐嘅話咧，就要重新再做過啦。咁我哋會做4組4個長針，咁所以咧我就要快鏡去俾你哋睇到呢4個長針係整出嚟大概係乜嘢嘅樣子啦。咁每一個組別嘅中間呢，我哋都會做一個加針，即係做一個你可以講話係連針啦。咁就令到佢中間呢有一個空間，有一個大啲嘅窿呢，令你可以分辨到呢佢個分別嘅。咁就好似我咁，就4個長針呢，就為之一組啦。咁攤開俾大家睇呢，見到呢度係會有4組嘅，我哋叫係中間嗰個花瓣啊。咁咧中間就有個好大個窿嘅，咁一陣間咧我哋中間嗰個窿咧就其實係每一個花瓣嘅接駁位嚟嘅。咁我哋就將佢用個 magic ring 拉埋一齊，然後咧去到下一步咧就係到我哋去換線同埋轉色嘅時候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換一個大1號嘅針啦，就想嗰個花瓣咧係比個中心咧係更加大嘅，就將佢穿入去第一個長針裏邊，然後咧我哋就將新嗰個顏色咧就去加入去啦。咁我呢個就揀咗一個粉紅色嘅花瓣啦，做出嚟嘅效果咧就會係咁嘅樣嘅，就非常之簡單。將嗰條線咧勾入去，拉出嚟，做一個鎖針，跟住將我哋第一個顏色嘅蘭咧就剪斷佢。記得唔好剪咗中心嗰個 magic ring 嗰個線喎，咁就淨係剪呢一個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將佢綁埋一齊。咁咧通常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就會打2個結嘅，因為我就唔想佢咁容易鬆脫啦。然後咧就可以開始做我哋嘅花瓣嘅部分。咁咧頭先咧就同大家解釋咗有2個加針位咧，中間就應該係個窿係比較大嘅，咁你可以好容易睇到呢度就有2個好大嘅窿啦。咁其實我哋嘅花瓣做嗰個位置呢，就唔係喺嗰個大窿裏邊嘅，反而呢係喺中間呢4行嘅長針裏邊嘅第2行嗰度做嗰個花瓣。咁我哋就喺同一個窿，即係第2個窿啦，就做7次嘅長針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個 video 拍得唔係咁好，咁咧就做呢7個長針，咁我就快鏡做俾大家睇。咁咧做好咗之後咧，就其實係咁嘅形狀嘅喎。然後咧就將個結尾咧就將一個鎖針就擺喺嗰個好大嘅窿嗰度。OK， 呢個就係一個鎖針啦。然後第2個花瓣呢，我哋就繼續喺下一組嘅長針嘅第2個窿嗰度做7個長針。咁我就做晒咁多塊花瓣，然後嚟到最後一格。咁呢，最後一格呢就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我哋最後一格就做咗個鎖針啦，然後就開始第4個花瓣啦。咁咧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咧就喺後面咧將轉顏色嗰2條線咧就打咗個裂啦。咁咧我就自己咧好唔中意咧縫針，即係好多人都唔中意將啲縫針縫入去，係咪？咁咧所以我哋就想將呢一個
鑽飾嘅位置咧收咗喺最後嗰塊花瓣嘅裏邊。咁所以我哋就將呢兩個裂嘅尾啦、線尾啦，就將佢擺咗去右邊，然後就開始我哋做嗰個長針。唔好意思，拍攝個角度唔係咁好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嗱，其實個情況就係將佢包咗去喺佢個後邊嗰個位嗰度嘅。咁我哋繼續去做嗰個7個長針嗰個花瓣啦。咁包完之後咧，大家會睇到咧個線尾咧就係喺嗰塊花瓣嘅末端嘅，即係尾嗰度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最後喺最大嗰個窿嗰度做一下鎖針，就可以剪斷我哋個線啦，將佢收翻緊，所有嘢收緊，然後就去縫翻你餘下嘅線尾，咁就搞掂噶啦，係咪好容易呢？同埋咧，有時我哋咧有啲線位咧會有因為顏色嗰個對比都比較大，咁咧就會有啲唔靚嘅顏色線就突咗喺面度啦。咁所以就可以用個花瓣嘅線色咧就縫多幾針遮咗佢，做一個遮醜嘅動作就可以噶啦。咁就中間都係縫埋喺個尾度啦，咁就做一個好容易嘅步驟，咁就完成啦。咁咧其實呢一個 version 咧，你亦都可以整5個花瓣嘅喎。咁頭先我哋中間咧就係4組嘅4個長針啦。如果你整5個花瓣咧，只要你整5組4個長針嘅內花瓣啦，你就可以整到外邊都有5個花瓣。咁就都係咁啦。最後好簡單嘅，就將個線尾包咗喺個花瓣嘅裏邊，然後喺最後我哋做一個鎖針，咁就完成噶啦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aggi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